娟姐姐仲有更加可惡，我就問你，瓊姐，你記唔記得我嗰陣時啊，戴住個套啊，4個月嗰時啊，佢要同我同房，我唔同意，佢要打我，我肯定反抗啦。佢就將我從2樓推咗落去，搞到我流咗產。你覺得我咁多年嚟受你細佬去虐待，俾佢打得少嗎？你同你阿媽就識得喺中間挑撥離間，我都諗過帶住個女同佢離婚啊。但係佢啊要挾我屋企人啊，你知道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啊？我唔知。佢家姐知道㗎。阿瓊姐，你自己話啊。佢係點樣嘅人？我知咩？係點樣嘅人？我俾佢真係一打嘢打，孫姐姐稍微睇我唔順眼又打，講咗一句嘢。點解你唔報案嘅，姐姐？其實你點解唔報案嘅？係咯，我都諗過，小姐姐咁樣人真係過唔落去㗎。你知唔知佢要挾我啊？要挾我屋企人啊！所以我咪聽晒佢話，佢叫我去東我就去東，叫我去西，叫我真係行我唔敢企。但係你知唔知啊？我抬住我細女4個幾月嗰陣時，佢要同我同房，我反抗咗啊！佢細佬當住佢阿媽面啊，搞咗我啊！你知唔知？有咁嘅阿媽就有咁嘅仔啊！佢阿媽講咗咩啊？都4個幾月安全期，個男人都係咁樣喎，正常生理需要啊。點解一定你講要同你細佬？點解我會同佢細佬嘈啊？好彩啊！我細女命大，後尾啊，你睇下，我咩都信晒佢，佢話乜嘢就乜嘢，好酒好肉咁服侍佢。你阿媽都係，我盡量順住佢，聽晒佢話。依家佢病咗，我都難過㗎。自從呢，佢病咗之後，我就幫佢好咁打理鋪頭嘅生意。但係咁我唔係咁醒目咯，我就將佢存住入邊個100零萬啦，就蝕得差唔多咯。真定係假啊？差唔多咯。你講得真係好口氣，100零萬喎，唔係100幾蚊喎。我係咁樣啊，你知啦，我唔係咁醒目嘅人嚟噶嘛，咁樣，咁唔係好識打理，咁咪蝕咗好正常啫。但你哋唔單止唔體諒我啊，哇，仲話我咩轉移財產，你哋知唔知道我幾難過㗎？返到屋企啊，仲要俾你阿媽鬧啦，俾你細佬鬧啦，我唔餵佢食啲屎，佢點會聽話？係咪先？你自己諗下啦。嗱，你係聽到啦，聽到呢個杜甫點講啦，成100萬現金喎，講得口輕輕咁啊！嗰啲係我細佬成大。其實你想點啊，姐姐？咁其實你想點嘅？其實係咯，我想點？我而家我細佬攤喺床度，你話照顧佢啊嘛，你餵佢食屎食尿嘛，你唔驚報應咩吓？咁你到底想點啊？咁你嘅意思係想點樣啊？上邊個姐姐？我想點？我就想佢而家即刻同我細佬分開。咁你上邊個下邊個姐姐你想點啊？咁人哋叫你同佢細佬分開，你想唔想啊？你既然咁難過啦，咁你分唔分啊？分開啊！我唔會同佢分開㗎，你放心啦。阿瓊姐，你摸住自己良心講，你細佬打咗我10幾年，將我從樓梯度拱咗落去，搞到我流咗產。咁嗰陣時啊，咁個天喺度做咩啊？你阿媽睇住我，俾佢撳住個頭喺度飲尿嗰陣，個天又喺度做緊咩啊？依家癱咗啦，病咗啦，你哋咧就喂，即係話諗翻起身要講良心係嘛？我話俾你知啊，佢依家所受嗰啲苦啊，唔及我當年嘅1/10。我同你講啊！你個死毒婦，佢而家係病咗啊！佢瞓喺床度噶，你有冇諗過啊？你而家要憎佢，你咪同佢離咯，離啦！小賢姐姐我都話叫佢離啦，唔好阻住你發達，我唔阻住你發達，我唔攔住你，冇人攔住你噶嘛吓！仲有人，你唔好以為我唔知啊！你背住我細佬勾佬噶，你敢唔敢出聲啊？你而家唔嚟，仲喺度折磨我細佬。不如咁樣啊，阿姐姐啊，其實將心比心嘅，咁你個細佬係乜嘢人？咁即係點講咧？前有因後有果，係咪啊？你細佬嘅報應就係佢啦。咁點解你細佬唔好好養好個身體咧？我細佬點養好身體啊？你小賢姐姐講嘅公道說話，你睇你細佬，你成家人咩人先得㗎？你仲喺度話人哋？你諗下，我咁多年啊，受咗幾多苦啊？你自己有眼睇嘅，雖然嗰個係你細佬咋，但我都係個人嚟㗎。你係個人，咁我都叫你同我細佬離咯，點解你唔離啊？點解咁惡毒啊？咁如果係咁樣，你咪提出咯，你有證據你咪講咯。其實呢啲嘢因果輪迴啫，係咪啊，姐姐？我冇亂講㗎喎，我講嘅係真㗎喎。嗱，呢個朋友仔話你可以翻屋企陪你細佬。阿瓊姐，我同你講，你聽唔到你講嘢。喂，小姐姐，你唔使同呢啲人講啊！呢啲人真係唔講道理㗎。佢啊，梗係講得下巴輕輕啦。你知唔知啊？當年我敢提離婚，佢細佬就攞把刀去我外家，佢話要殺我全家。你外家邊度？我以德報怨，照顧佢。我外家咪喺惠州咯。
慧珍，你知唔知啊？佢細佬真係做得出佢咁樣，佢咁咪要挾我哋，我以德報怨去照顧佢。佢阿媽喺度鬧我，連我大媽又喺度鬧我，你細佬又喺度鬧我，你知唔知我幾難過啊？但我唔會嚟㗎，我會咧就喺度咧就守住我老公兩間屋，守住我老公，即係服侍佢媽到老。雖然冇咩人知，但係我都會即係話盡我所能去幫佢咯。咁冇錢咯喎，咪喺度漚下咯。